上嚟咧，最尾都要俾個秘密我嘅。咁你個秘密係咩咧？我記得我同我先生結完婚之後，咁我哋都繼續留咗喺西班牙啦。咁佢有一日就帶咗我去銀行咁但係佢冇話俾我聽係做咩事。咁就坐低有間房度，有個人同佢 handle 緊一啲文件啦。咁我坐喺隔離，我又乜都聽唔明喎啲西班牙文。咁我就睇佢哋簽啊乜乜咁。咁跟住我話咩嚟㗎咁？咁佢話我嘅我嘅人壽保險，我寫咗你個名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因為我冇 expect 呢樣嘢，咁我就即刻喊咯，因為我哋啱啱結完婚啫喎。咁基本係過咗2-3日，咁佢就帶我去將佢所有嘅保險就全部寫晒我嘅名咁。咁我就聽完之後，咁佢哋就繼續搞佢哋啲文件啦咁我就坐喺度不停喊，不停喊。我覺得我已經揾到我人生入邊最重要嘅嘢，我最需要嘅嘢。其他嘅嘢，我覺得已經唔重要咯。嗯。係。